知成日聽人哋講話12招，即係我自己生咗我知啦嚇。咁但係其實咩叫12招呢？可能你講下。咁應該係講翻係傳統啲嘅講法啦。咁因為咧現在嚟講咧就係好醫學好昌明啦，成啦。咁以前咧幾廿年前嗰啲就醫學唔係咁昌明咧，咁生嚟嘅 B B 咧好容易咧就話我哋唔會話俾任何人聽我哋生咗 B B 嘅，亦都唔俾人哋見，因為咧就驚 B B 即係中途夭折啊。咁你當12日啦，B B 出世第一日計到12日咧，我哋為之12招。哦，12日啦，穩定咗落嚟啦，咁我哋就會通知所有親戚朋友嚟食薑醋啊，大家開心一番，即係開心下，即係 B B 誕生嘅。原來12招係咁嚟嘅，我而家終於明啦。不過而家呢個年代就已經係第一日出世已經叫晒啲朋友去醫院探㗎啦，都已經。咁其實咧，我哋都會同啲產婦講啦，最好12招之前咧，我哋盡量都唔好去招呼朋友啊，咁多親朋戚友嚟喧寒啦。因為第一產婦嚟講咧，就係多識休息。咁 B B 初咗出嚟開母體，佢亦都唔習慣。如果太多人去噓寒問暖嘅話咧，就會嚇親 B B。咁樣咯。OK，好啦，咁我哋又講下一啲避忌，即係忌嘅嘢先啦。譬如話有啲人話 OK，我生咗 BB 出嚟啦，咁自然順產嗰啲又好啦，或者係開刀嘅又好，有冇啲禁忌呢？我諗即係可能而家啱啱陀緊 BB 嘅準媽媽好想知道嘅。嗱，其實咧，我哋咧由產前講啦，如果咁樣講，咁無論你開刀順產刀啦，我哋產前嚟講咧，就係盡量我哋都唔好去揼釘啊，或者去床邊剪嘢啊，或者去參加人哋飲宴啊，滿月啊嗰啲咯，係啊，裝修屋企都唔得，可以傳統嚟講咧就話會令到你咧嗰個動胎氣可能會早產。其實現在嚟講咧，以我嘅工作裏邊，我亦都係見過幾個產婦，因為佢懷孕之後咧就走去搬屋，咁啊6、7個月搬屋，咁一搬完屋咧佢真係又生啦，咁樣咯，咁啊所以係啦。咁至於生完之後咧嚟講咧，我哋咧就12日咧裏邊咧。就盡量都多啲休息啦，唔可以洗頭啊，或者沖涼嗰方面咧，我哋盡量都用薑水。點解用薑水唔用花灑呢？好多客都係咁問㗎喎，好多產婦媽咪都咁。其實咧花灑嚟講咧，就會令到媽媽啲毛孔咧吸收啲唔熟嘅水，花灑都係唔熟嘅水嚟嘅。咁吸咗落去咧，日後咧就會關節痛啊、風寒啊，令到自己感親嘅。咁薑水咧，因為你12招裏邊咧係未曾去調理到自己身體，咁樣咧你用薑水去咧就等於咧封住你啲毛孔咧唔好凍親，咁樣咯。我記得我嗰時最中意最 enjoy 就係呢一 part，可以用薑水出嚟，係好舒服嘅。阿芳姐頭先你提到呢，就係話12招前呢就唔可以大補嘅。咁其實咁12招前我哋可以應該食啲乜嘢同埋飲啲咩湯水呢？咁咧一般嚟講咧，如果12招之前咧乜嘢補品都唔得咧，咁我哋如果身體虛弱嘅產婦咧，我就建議佢燉下雞汁。咁咧就可以康復，不過雞汁都要第7日先可以食喎。係啦，因為咧初生完咧，始終雞幾瘦都係有啲油質嘅，太過咧就唔得啦。咁樣但係咧咁第7招之打好咧雞汁啊，咁其他有啲潤嘅，除咗上奶湯，我哋亦都係會準備咗一啲清潤嘅湯水，令到身體快啲吸收，快啲康復嘅。好嗱，最後一條先啦。我哋咧想問下，譬如我記得我嗰時一生完呢，我都有攞啲係咪一啲嘅藍棗茶係咪啊？即係或者係一啲嘅茶去醫院度飲嘅，其實係咪有冇用㗎？其實咧，你講緊呢個咧，一定係我哋培育教裏邊成日都講話代茶啦。咁其實生完 B B 早期咧，我就唔建議咧咁快一出世，即係生完即刻去飲紅棗啊、藍棗啊，或者個炒米茶係唔適合住嘅。咁我都建議咧，就係話飲陳皮啦，飲陳皮水。陳皮咧就無論你順產開刀都好，啲胃風啊都會去緊好多嘅。咁你等你舒緩咗先，咁喺食醫院嗰3、4日時間之後咧，翻到去咧先係飲代茶。係炒米茶，咁以前我哋係用白米啦，因為白米咧而家營養咧就係好似爭少少，我成日聽人講，咁啊反而咧就用紅米，紅米會高纖啦、暖胃啦，咁令到你大便啊嗰方面咧都會係好啲嘅。哇！原來真係而家做產婦都要咁多學問㗎喎。好，唔該晒你。